家我哋嚟到呢個就係天下無呢個大型嘅呢個品牌嘅呢個芝士嘅製造工廠啦。咁呢個規模係相當之大嘅，後邊就係呢個芝士嘅車間啊。咁我哋而家入去體驗佢哋呢個芝士嘅呢個商店啦。咁而家我哋就嚟到睇一睇佢哋呢個文化嘅公司個呢個文化嘅一個場。咁啊，介紹住呢個公司嘅一個歷史啦，從1909年開始到而家嘅，做嘅全部都係美式嘅芝士。咁而家我哋就係上佢哋個文化館度睇一睇佢哋嘅呢啲產品嘅介紹，體驗緊牛嘅點樣取奶嘅呢啲設備。係一個展示嘅一個仿真嘅一個設備喺度。呢個就係現場嘅呢個車間嘅生產情況同埋呢個設備嘅運行情況啦。咁啊，首先啲奶咧就要經過一啲處理啦，處理咗之後再去入罐去進行一啲發酵啦。咁然後再通過呢個工藝加工成唔同嘅芝士啦。現場啲工人咧就喺度清洗緊設備，因為生產芝士對呢個衛生環境嘅要求係非常之高同埋苛刻嘅。而呢邊咧，佢哋就係佢哋嘅成品包裝嘅生產線啦。咁啊，成品嘅芝士出嚟咧係比較大塊嘅，咁佢哋可能就包裝成唔同嘅 size 嘅呢個芝士，就係通過以下呢啲設備啦。而家大家睇到下邊嘅就係啲工人正喺度打包緊呢啲成品嘅芝士啦，好大塊，目測大概有30公分乘30公分左右嘅。呢度就係免費品嚐芝士嘅一個 demo 嘅一個中心。就係佢哋眾多嘅產品啦，大家都可以喺 Costco 買得到嘅。呢就絕對係原廠新鮮出產噶啦，因為佢哋嘅廠就喺呢度。就係好似茅台一樣，佢係2012年嘅，所以個價格咧係比較高嘅，係27.99蚊。咁隨住年輕嘅年輕咧，佢哋個價格亦都會相對平嘅。咁比如呢個2017年嘅價錢就已經去到6.99蚊啦。咁啊，大家喺度品嚐佢哋呢度嘅一啲甜點、雪糕。